嗱，呢一啲摘柑咧就要剪住貼住個釘嚟摘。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咁樣喺個釘唔貼住摘咧，你摘完之後咧，佢擺埋一個籮嗰度咧，佢大家會吉穿咗、吉爛咗個皮。所以要貼實佢，咁你可以示範一次摘，點樣去貼實去剪咯。好，咁我而家貼實佢嚟剪下。貼實嚟剪咯。呢度咁樣剪係啊。咁我剪啊。好啊，OK。哇，咁都唔得呢個夠唔夠？呢個都夠可以貼噶啦，佢吉唔到落去咪得咯。因為佢哋成日都講咧，佢話如果有個釘係值錢過冇釘。係啊，有釘嗰啲咧就係證明係佢剪落嚟嘅，冇釘嗰啲咧就落地嘅。落地嘅，即係落地有咩唔好咧？落地因為佢個柑可能佢會開始會壞啦，會即係跌落地下咧，佢個又會掂到水啦，掂到水啦，同埋會唔會俾人撞跌咗啊？冇咁靚仔啊！係啊，同埋個水分啊、香味啊都唔同嘅。同埋咧，頭先我聽到阿智慧師傅你講咧，即係原來我哋摘樹頂嘅同埋摘中間嘅、摘底下嘅係有分別嘅。係啊，因為咧樹頂柑咧佢會香啲。因為成日曬太陽，係曬太陽，佢受個光照會充足啲咯。就同埋個皮咧都冇咁厚身嘅。咁我而家想聞下佢有冇味先。冇乜味嘅喎，而家暫時。係啊，你索一索佢，佢有香味走出嚟。有甘味啊，係啊。有甘味走出嚟。係。佢始終有甘味走出嚟嘅。要縮大力啲。係啊，嗱，你咧摘可以摘呢個咧樹底柑咧。係。你望到咧嗱，我摘一個俾你睇。好。但係呢個完全唔同嘅喎，嗰個一來大細啦，同埋呢個厚皮啲㗎，厚啲皮。所以咧樹底柑咧佢係厚皮啲。樹頂柑佢薄皮啲。真係厚皮好多㗎，你睇下，厚皮好多。同埋咧，佢受光照較咧，佢嘅油佢會光亮啲，光澤啲個表皮，光澤啲，好似望落好似有油氣咁嘅感覺。明白。樹底就冇嗰個油氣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跟住呢個新會人，就係李智慧師傅，就係喺呢一個嘅桂麗酒店同福天家地總廚。喂，多謝你，李師傅。多謝，師傅咁辛苦跟我哋落嚟呢啲鄉下嘅地方。我好中意啊！咁我想話咧，其實我哋成日都講新會柑，新會柑。其實而家我哋喺個場裏邊咧，見到好多柑樹啦。咁其實佢哋係有翻上一年紀噶嘛，係咪啊？而家呢啲大概係幾多年嘅柑樹？呢啲應該係去到7、8年啦。點樣睇啊？因為佢哋睇個樹個大嗰個好高大啦，睇個樹幹啦，個粗壯啦。咁咧仲有一樣嘢咧，你睇咧呢個咧就好似有少少似檸檬嘅丁。係喎，你講得好啱。係啊，咁變咗咧呢啲點解咧？點解會似檸檬丁？因為佢呢啲係應該係薄枝。薄枝嚟嘅。薄檸檬枝。薄檸檬枝或者有啲咧，好似生出嚟咧，佢就某啲嘅丁啊，同埋呢啲會厚皮啲。咁我想問下，點解佢要做薄枝，甚至乎點解要揀檸檬做薄枝啊？因為咧檸檬咧，佢第一佢個產量高啲啦，第二佢個紅胭脂咧就唔同佢個冇咁容易感染病毒啦，就容易打理啲啦。亦都可以俾你示範我睇下，如果佢通常佢啲咧有兩個唔同嘅分別嘅。呢隻咧就似胭脂多啲咯，胭脂柑。咩叫胭脂啊？胭脂柑就係現純種個柑樹牽咗枝幹出嚟最重，就牽咗即係原樹幹，再純種個柑樹牽出嚟插嘅。但係咧，佢如果咧純係胭脂柑咧，就全部所個果就好似咁樣嘅。就唔會話有呢啲出現嘅。OK。咁佢似乎佢唔係純係，即係混咗種咯。你睇到呢棵樹係有一棵樹有兩種唔同型嘅果。係喎。咁同埋我想問下咧，其實通常咧，如果我哋講柑樹咧，佢一般嚟講係幾多年到㗎？佢通常而家去到11年啦。11年或者有啲可能佢攞耐啲，但係個產量會少啲咯。明白。變咗佢同埋佢老樹咧，佢個皮會咁味道會濃啲，會薄啲咯。咁我哋啲柑嗰啲肉食唔食㗎？食得。就比較酸啲啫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個新會柑叫做皮貴肉賤，皮貴肉賤。如果你有幸嚟到新會，可以入嚟呢個柑林呢度咧吓，柑嘅樹林度摘嘅話，嗱，頭先阿智慧師傅就教咗你點樣揀啊。OK，多謝晒智慧師傅，多謝。